大家好，我阿邦講啲咩咧？咁就其實係填翻個坑啦。因為今年年獸咧，我同大家講啦，我就會講上年俾人網暴嗰啲嘢啦，就好 juicy 嘅。咁我諗大家有冇因為咁而嚟買飛睇㗎？有嘅拍拍手，係合理嘅，我都會咁樣。但係要 juicy 咧，我覺得要有兩個方面要講嘅。第一要指名道姓啦，同埋要潑婦罵街啦。咁大家識我讀過書㗎嘛，我好難咁做，好難指名道姓嘅。但係我好隱晦咁樣，我就會話某女權人士、某傳教士咁樣啦。咁大家如果對佢入座都係你哋本事啦。咁至於潑唔潑婦罵街咧，咁就我都好難，因為如果真係要潑婦罵街嘅話，其實1年前咧我應該咁做㗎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，1年前其實我冇咁做啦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冇需要啊，要講咪由人嚟講咯。咁但係點解無啦啦都要拎翻出嚟講咧？因為我覺得其實呢件事係有啲公共性嘅，係攞出嚟講有啲底層邏輯嘅，咁所以攞出嚟同大家講下，大家 ready 未啊？咁啊，講翻少少背景先啦嚇。咁啊，話說咧，1年之前咧，就有個別嘅人士就離開咗我哋 SUTF， 跟住喺網上面咧就攻擊我同埋 SUTF 咁樣。為首咧就有2個人嘅，一個就係一個女權人士啦，我昵稱佢做女權 L 啦；一個咧就係一個傳教士，我昵稱佢做爺 L 啦。大家知唔知咩叫 L 啊？唔知啊？知唔知啊 ？L 即係 legend 咁解咯。即係佢就好傳奇㗎，即係一個喺推動女權方面好有建樹嘅，一個推動呢一個傳教方面咧亦都好有貢獻嘅，咁所以一個叫做女權 L， 一個爺 L 就非常好啦。